大家好，係呢個雪雪軍團創辦人，然之後呢個20世紀最偉大嘅呢個 YouTuber要嚟拍片啦。然後呢次呢個係佢呢個主題係呢個 monkey 嘅遊戲。呢個 monkey 速度嘅遊戲喺度更新，而家我哋就係參加緊呢個。Oh my god! What the hell? What the hell? 我可以去世界3。Oh my god! Sir Jeffrey. Oh my god! 光光。我哋而家可以去呢個。Oh my god！ 呢度係咁貴嘅嘢。Oh my god！ Oh my god！ 哦。而家好似有個火喺啲地下，唔知做乜嘢嘅。What the hell？ 呢個係乜嘢 ？Oh my god！ 我沒有啊。佢要成咗呢個25蚊。OK 啊，然後佢而家有個 disco。有個 disco 嘅呢個嘢，唔知做乜嘢嘅。
OK，然後佢而家好似又發癲，然之後佢而家突然間成100，加好多嘢，然後就係咁樣樣。然後抽好多次呢個輪盤呢個嘢，呢個輪即係轉抽呢個抽加幾多嗰啲咩嘢。Oh my god！ 而家好似有好多嘢，What the hell？ What the hell？ Oh my god man！ 呢位家好有病啊！Bacon 就係呢個傻仔 Bacon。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What the hell？ 而家佢有呢個月亮係紅色嘅呢個活動，唔知有咩用。Oh my god! Sit down. No， 我老嘅真的，我偷咗咗啦，對。Oh my god！ what the hell？ 佢而家有呢個低重力。Oh my god！ Oh my god！ what the hell？ 有嗰個大嘅嗰個紫色香蕉都唔得喎。Oh my god！ 呢個死小丑魚真係，對呢個小丑魚係呢成個遊戲最難嘅關卡。Oh my god！Oh my god！what the hell？ 佢
！Oh my god，香蕉冇咗！Oh my god！No， 扭嘅。Oh my god！有個 lucky box，唔知係乜嘢。No！ 我做草魚，我等喺度做草魚啫。喂，紫色 banana 30T。佢好似話要成2000。Oh my god！ 又抽呢個，又抽到呢個200幾 T 獎杯。下一個要14嘅嗰個。
my god，點解跳唔到？What the hell？佢而家成咗250倍。因為我哋再攞多一個咗，我再攞多一個。Oh my god！ 1000 banana。其實呢個尾幾好解嘅呢個，佢呢啲傻仔關卡，然之後叫我哋解鎖我哋喺度，然後輕鬆過到呢要 Oh my god！ 大家可以從中間過去。Oh my god man！我解鎖呢個，佢叫我，然之後我解鎖呢個仙女車棒、仙女沙飯。Oh my god！ 我而家有呢個。哦，87。仙女型又係仙女翼，知唔知 ？Oh my god！ 仲有2分鐘。1000 banana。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Oh, what the hell? What the hell? Oh my god. Oh, no, lão ơi. Nhưng mà玩啊，真的是，哎呀。What the hell？乜彈，我扭嘅呢個乜臭 monkey 彈。Oh my god！ Oh my god！Oh my god！點解有咁多嬲嘅？真的是啊 ！Oh my god！Oh my god！啊，嬲！Oh my god！我扭真係呢個垃圾油 ！Oh my god！ Oh my！ Oh my！ Oh my god！ No. Okay. What the hell？ 乜咁超呢樣超 ？What the hell？ 真的是 ，Oh my god！ Okay。
小丑魚咯，係小丑魚。Oh my god！ 20世紀最偉大嘅，定係唔知21最偉大嘅呢個 YouTuber 成功驚險。Oh my god！ 我扭真係。我就差嗰啲佢都要咁樣咩？即係OK。我而家冇門啦，而家冇嗰個神秘傳送門。開始完啦呢個活動。仲未完啊，仲有嘢。我整完呢個可以去世界4。
我再等一陣睇下佢仲有冇啲活動。你到底喺度開緊乜鬼嘢啊？咁你上翻用翻認識得就唔係你叫人冇用啦。仲有得抽嘢。佢仲講緊嘢，但係好似冇任務，唔係，佢好似冇活動。變咗10。好似叫咩？我哋聽日仲要過嚟，然之後話咩要畀我哋一個驚喜，唔知乜鬼。Tomorrow，佢一直講緊嘢，但係我又驚佢，有可能我完咗之後，佢又無端端又有嘢。
มันแล้ว攞到嗰條呢個世界第一條尾，我就呢部片就完。呢部就咁樣，呢部片完啦，拜拜！記得撳訂閱，